我哋新嘅站長，你受到混沌女神嘅祝福啦。Discordia has made up your mind。嗱，阿可樂，咁你翻去採珠啦，係啦。咁啊好多嘢講嗰個，不如你做舵手啊。我哋收到喺外太空有一啲殘響喎，有啲signal喎，唔係啦，一定係仲有一啲族人喺出面嘅。非常為你們高興。I'm quite skeptical of whether or not there are your kind out there。如果你哋翻得去你哋個星球，咁呢艘太空船咪可以俾我哋管咯。相確嘅，你叫我等啊！我等乜嘢啊？我等完之後我係咪等到自己全部族人死晒之後再翻去幫佢執屍啊？呢咁多年，我哋喺太空站呢度嘅相處，其實我哋都係你嘅自己人嚟嘅。啊！你聽係啦。阿聽，我心意已決，你唔好再阻我啦！我對每個人充滿希望。你唔好怪我。